喺澳洲最高級嘅中餐，老外最中意食㗎啦。而家消失咗嘅經典嘅粵菜。呢次咧翻到嚟悉尼咧，首先要探下秋哥金堂嘅總廚嚇，因為佢一手腳開業嘅大家都喺南北半球咁樣延續嘅粵菜。歡迎你放假翻嚟廣州啊！好啊！咁我而家定先啦。呢座嘢就咁樣啦。哇！呢座嘢真係哇，全澳洲最靚嘅海景啊！最靚嘅景啦，呢度睇下。哇！外邊都擺埋不得了啊，秋哥啊！金堂咧喺澳洲係最高級嘅中餐，係賣最貴嘅嘢啊！我而家咧喺阿秋哥嘅廚房裏邊，我哋研究下嘢，或者大家整啲嘅嘢。好啊！嗱，呢個咧我哋咧喺海外好受歡迎嘅叫做合桃玻璃蝦頭。又係沙律蝦，嗱蝦好簡單，蝦咧我哋咧就用熱水嚟拖佢啊！邊頭先啊？兜兜佢啦，生滾。我哋將啲沙律將嚟啦，蝦炸咗啦。哇！嗱呢個嗱呢個就係沙律定蝦球，又係叫做合桃玻璃蝦，粉絲先食啊！秋哥，今日咧做澳洲嘅經典粵菜啊，蜜糖蝦。嗱，蜜糖蝦咧，澳洲老外最中意食㗎啦。係啦，嗱呢個係蝦，脆漿粉。嗱，蜜糖 ，OK， 開始。知你呢個蝦咧，用啲燒椒粉咧，係撈一撈佢先。係。撈佢之後咧，跟住就俾啲脆漿落去。係撈勻佢，俾佢容易掛漿啲啊，冇咁容易脫啊。嗱，而家半防沉浮晒就得㗎啦嗱，俾佢炸一炸佢，等佢熟啲先先咁啊，俾佢好食啲。係啊，佢紅色。OK，差唔多啦嗱，你睇下秋哥啊，呢個煮翻開佢啊，煮到佢起泡就得啦係啊，好似起泡啦嗱，咁啊撈勻佢咁啊好啦，快靚正啊，OK， 好嗱，我哋俾少少花女點綴下佢嗱，補翻少少味底汁底啊，好啦。經典嘅粵菜，而家消失咗嘅薑汁酒炒芥蘭，芥蘭要揾啲芥蘭圓啦，嗱，有得薑片梗係起喎，靈魂所在就係薑汁酒嗱，薑汁酒，啲薑汁酒咧就其實我哋搞薑蓉嘅時候揸翻啲水出嚟，加啲米酒落去，咁啊薑汁酒嗱開始啦，嗱薑汁酒嗱薑汁酒落去，拖水佢。冚蓋佢，趁佢快啲腍嚇，受火程度冇咁均勻啊嚇，所以冚佢就嚇。好啦，起啦嗱嚇。咁芥蘭咧，有人中意爽，有人中意腍。如果想佢爽嘅咧，係啊，或者淋水佢。係啦，淋佢。嗱，俾啲雞油落去起鑊啊，爆咗啲薑哇！你睇下嗱，幾低得反應啦呢啲嚇，嗱最緊要夠大鹹大甜嚇。睇啊，好啦，好㗎啦，灒酒，嗱灒翻少少酒落去，嗱嚇。OK， 好啦，哇！你咧
薑味、酒味、菜味，哎呀！哇！你睇下呢個菜咧，最緊要就係人情味，哎。